啱好啊！我哋又出嚟食飯啦！你知我哋今日慶祝啲咩啊？我哋慶祝放完暑假啦！耶！今日嚟呢間 Green Orange，佢出名由酒店主理嘅大餐，一個套餐份量仲要好多添。今日兩大兩細，食兩個套餐唔知夠唔夠食呢？餐湯係做足功課嘅，龍蝦湯非常濃郁，啲芡呢唔會煮到縮埋一嚿。呢個小食要講，套餐加38蚊任食，冇錯係任食。呢個牛油果蟹餅，啲蟹肉幾厚，同佢調過味有少少酸嘅牛油果醬非常之夾。原隻炸軟殼蟹正常發揮非常酥脆，小朋友最中意食。其中嘅頭盤就係呢個蟹黃意大利飯啦，每啖蟹黃加埋軟殼蟹，啖啖肉正啊喂！呢個火腿配蜜瓜，全部有揀過，蜜瓜非常甜，重頭戲美國頂級牛柳，佢燒到啱啱好，再配埋呢個紅菜頭檸檬醬，真係好鬼正。切落去係啱好啊，燒落去啱啱好，食落去真係好鬆軟，唔係講笑，鬆軟到小朋友都食到。最後呢個真係識留心嘅心太軟，再畫隻靚碟，幫呢個暑假畫上一個完美嘅句號啊！